就算雨傘破了，身體濕透，沒法子。就算冷笑冷到不是味兒，就算我向世界飛奔千百里，又再輸。就算跌過百次，再沉下次，溫室無非逃避災或雨，傷寒像照鏡子，淚痕仍似詩，曾想像太好，歷太多失意，孤單的滋味，天知我知，太幸福的事，也許要變過幾次，放到珍惜的意思。曾失望太多，就是多一次，不捨的思念永不可遏止，追着緊的事已經錯過無下次，請讓我將心中句子認真講你知。如果你唔轉行，我諗大家都唔開心，包括子林。呢個咧係唯一一個方法，而且我希望咧喺子林翻嚟前解決。又嚟啊！喬生，應中生揾你。報告，坐。你咪去咗上海嘅咩？我啱先趕翻落嚟，我有件事要問你。我哋同薩普拉講好咗，下個禮拜要正式簽約。咁咪好咯，有咩問題啊？我今朝同個上海朋友傾開，原來美國證監會查到薩普拉喺美國上市嘅公司帳目出現咗問題，隨時牽連到佢喺印尼嘅母公司。呢壇嘢我未辦法證實到，我又唔想直接問薩普拉。你之前有冇收過啲消息？冇喎。嗱，生，我識你咁耐，你係咩人我好清楚。你冇理由有錢唔賺，你係咪一早知道有啲嘢，所以你就唔落膽？邦哥啊，你諗多咗啦！我之前講過㗎啦，我美國公司咧啱啱上市啊嘛，我需要留翻多啲嘅資金嚟調動㗎。我知道我咁樣講咧，你未必相信，但我講係事實，你唔信咧，我都冇辦法。咁況且咧，你得翻嚟消息，未必係真嘅，你唔使擔心喎。電話機係消息千真萬確，再聯絡啊，係咁啊。我機打嚟，佢係富匯通訊社證實，1分鐘前美國證監會正式發出通告，限薩普拉10日之內要佢對美國上市公司嘅財務作詳細解釋。好彩之前印尼水災封咗成個機場，如果唔係，我哋已經同薩普拉簽咗約，仲過埋水俾佢添。怪知條友趕住要簽約，原來真係有估啊！今次真係執翻身材。佢分明啊係搭雞棚氹人泵水，你踢佢去氹啊嘛。唉，睇嚟佢印尼嗰邊啊好唔掂。哇！如果佢招商失敗，佢盤生意咪真係冧檔，冧檔真係冇彎轉，冇彎轉咪真係揾住我哋嚟搞。邊個？Sapura。喂，喬江生，係我 Sapura。哦，Sapura先生你好。大家相識一場，想約你出嚟傾啲嘢啫。唔知想同我傾啲咩咧？我哋嘅事點方便喺電話傾啊？仲有，記住叫埋你個細佬。睇嚟我哋一直最擔心嘅事殺埋身啦！嚟咗啦，入嚟坐。唔使客氣喎，隨便坐。
知道十波先生約我哋出嚟，有咩事？我今日連我助手阿 Billy 我都叫佢唔使喺度，就係想大家可以輕鬆啲講嘢，坦白啲、直接啲，即係話你冇需要再喺度做戲。我明啊，唔止你哋，之前我咪一樣喺度做緊戲。點啊？33年冇見啦喎，咁多年嚟你兩兄弟幾好嘛？喬江河先生，聽講你仲係孤家寡人啊？喬江山先生就有一個殘缺不全嘅家庭，我唔同你哋啊！喺印尼我有一個模範家庭，我大仔劍橋 MBA 畢業，佢幫我打理生意；我細女喺史丹福，佢係負責我慈善基金。嚟，坐低慢慢講，坐。論身家，你都唔差，總算係香港700幾萬人裏邊其中一個有錢佬啊！但係我係印尼2億幾人裏邊嘅超級富豪。咁多年嚟，印尼政府頒俾我分鹹多到數唔晒。至於你，就算你有幾多身家，捐幾多錢做善事，係人都知道你哋有啲朋友係唔見得光嘅。雖然而家啲人話呢個社會咩都睇錢份上，但我哋大家都好明白，真正係名門上流係好講究個人出身咩圈子，同咩人打交道。喂，你都好似有個咩銜頭㗎？嗰啲八卦雜誌咪封咗你做商場魔術手嘅？魔術手？唔好意思，呢啲銜頭要唔要都罷啦，完全唔入流嘅。好啦喎，你講乜嘢啊？想踩我大佬，你慳啲啦！唔使。十波先生嘅時間咁寶貴，我相信佢唔係淨係咧向我哋發表佢對金融啊、名譽嘅睇法嘅，係咪啊？十波先生，你約得我哋嚟，有説話講，有屁就放，我哋冇興趣同你遊花園啊！黎樹峰，黎樹峰，30幾年冇人咁叫我啦喎，我差啲唔記得咗黎樹峰就係我原本個名。眨下眼啊，33年，33年前我一個人過咗印尼，改名換姓，用 Sapura 呢個身份重新開始。本來呢幾廿年嚟，我一直發展得好好，我為自己編織咗一個完美無瑕嘅人生。點知一次金融海嘯，我押咗重在喺歐洲同美國嘅投資全部死晒。呢幾年，我用盡所有方法掃冚數，核數師、律師可以收買我多錢都俾，收買唔到嘅，我咪送沓陰司紙俾佢上路咯。總之一句講晒，我唔可以俾我自己冧嘅。同時間，我哋四圍揾財團傾注資，但係傾親硬係有阻滯。好彩個天都唔想我死，俾我喺大馬遇到阿 Son，佢同我講佢喺香港有幾個細叔伯係大富豪，佢仲不停咁游說我話可以幫我拉入。我明知道翻親嚟香港一定會遇到你哋，但事到如今我冇得揀，佢就係我唯一嘅救命草，我冇辦法唔跟佢翻嚟香港招商。但係最估唔到嘅呢個中間人阿 Son，竟然係唐世平嘅仔，係唐世平。你哋話係咪天意？我哋因為唐世平幾廿年不相往還，而家又因為佢個仔，我哋又再聚頭啦。你話係咪天意啊？天意係點啊？係有心避嘅就避到盡，好似大哥咁樣專登抽身啊，冇叉隻腳落你個 project 度啊！啱啊啱啊！本來啊我都唔想你哋拉埋嚟嘅，有翁瑞幫我哋3個嘅錢我已經足夠，但係就爭呢一步，因為水浸封咗印尼機場，搞到我趕唔切翻嚟簽唔成約。咁啱美國證監會又查到嚟，翁瑞幫佢哋即刻縮沙。事到如今，趁住美國證監會嗰邊仲未到 deadline， 我仲有少少時間，仲有1晚，而唯一可以幫到我嘅，就只有你哋。我想同你哋借住200億。冇可能，數目太大，
我幫唔到你。阿衰，走。幫唔到，唔係你，我使咩趕翻印尼？唔係臨時趕翻印尼，我已經同姓翁佢哋簽咗約啦。你簽唔成約係你自己黑仔，關大哥咩事啊？你唔好醒賴喎！許偉森啊，當差嗰個許 Sir 你哋朋友嚟噶嘛？多得呢位許 Sir 查案查到我啲陳年舊事，查到我同政治嘅事啊，仲撩起埋印尼傳媒嘅興趣。如果我唔即刻翻去撳住件事，俾班傳媒刮到我啲咩料，我即刻冚旗㗎！哦，你唔撳唔得嗰件事，係指你打劫解款車嗰件事？當然係政治講過，你氹佢啊，轉去嗰間護衛公司，後來先知道係你想佢做內應。政治做得好好啊，事後我都送翻一層樓俾佢。舊事講得多啊，都口臭啦。講到尾，你就冇嘢想揾嘢賴。許 Sir 查你，你入阿大哥數打劫解款車嗰件事啊，係你自己嘅事，係你自己俾人哋跟到啫。好，就當當年我留低啲咩手尾俾人跟到，唔知你哋當年有冇留低啲咩手尾？點啊？冇興趣答我呢個問題？咁有冇興趣借住200億嚟周轉下？30億，我至多借俾你30億。乜你哋認為你哋仲有條件同我討價還價咩？我話俾你知，事到如今，我已經豁得出去，為咗保住我而家擁有嘅嘢，我乜都夠膽做嘅。你知我性格㗎。嚇！你份人啦，真係為求目的不擇手段嘅喎你嚇。乜你哋唔係啊？你哋兩兄弟唔好喺度扮清高。33年前，我哋都係做緊同一樣嘢嘅啫。啊！你話嗰個許 Sir 對打劫解款車呢單案都咁有興趣，佢對另一單案又有冇興趣啊？你估你知唔知道邊個叫唐世平咧？係，你嘅算係要挾我哋啊！你爆出去啊，對你有咩好處啊？到時啊，你更加翻唔到身啊！我死你哋都唔掂啊！我一定會攬住你哋一齊死嘅。200億，你肯借嘅，3個一齊生；唔借嘅，3個一齊死。條數唔係好難計啊！喬江山，48小時之後我要見到200億，唔好話唔俾時間你，係根本我控制唔到，冇人知道呢48小時會發生咩事。與其嘥時間喺度考慮，我勸你好好利用呢48個鐘頭，諗下點樣籌錢好過。好靚嘅明星相啊嗱，有網中人坐留香嘅，1蚊有簽名，5毫紙冇簽名啊！快啲揀，都冇簽名，我計10蚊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大哥，我真係醒目過人啫喎，個咧淨係識買衫褲鞋襪，又俾你諗到去娛記買底片，仲要晒相出嚟喎！而家仲係獨市生意嚟㗎。我要呢3張。2張汪明荃，1張李思琪，1個半啦，多謝。多謝多謝。賺到笑啊！仲有好多靚相，慢慢揀啊，大家。慢慢揀啊！一定要用呢度啊，先有機會揾錢㗎。我哋以後就唔使捱餓，日日可以預支撈飯。中意邊個揀多幾張咯？唔該，係我鄭少秋同汪明荃一齊影㗎。啊有啊，嗱呢張啦。楚留香啊！如果用埋親筆簽名就好啦。有，你等等。鄭少秋好咩？你硬係中意睇佢嘅，我型過佢啦。唔該。1蚊啦。俾錯數啊！1個半啦，合照計人頭㗎。計人頭？喂，你唔好攞晒啲溫拿出嚟買，買唔買咁你？1個半啊！多謝。多謝峰哥。睇下。哇，個女仔幾靚啊！嗬。係幾靚。喂，你兩個都幾大膽喎？邊個俾你喺度擺埋明星相㗎嚇？唔係，而家問你攞貨啊？使你俾㗎？哇，你都幾招積㗎喎！埋睇見啦，先生，埋睇見啦。
賣洗件好平㗎咋。喂，靚仔，得你一個嘅，你個拍檔咧？哦，你話我大哥啊？上次你哋走咗之後，有幫惡霸恰我哋身嚟，拆咗佢檔口，打到我哋入醫院。而家我大哥仲留緊醫啊！峰哥啊，佢哋真係陰公啊！不如我幫襯你，隨便執幾件俾我。哦，好。誒，好似60蚊啦。60蚊啊？係啊。100蚊唔使找。阿哥，你幾好世界喎！唔辛苦又點得世間財啊？咁又係。我夠鐘上船啦，行先啦喎。你又要過大海啊？我翻嚟會買杏仁餅俾你食噶嘛。走啊！哇，就係呢架，好靚啊！梗係啦，我哋啱啱好問晒啲親戚朋友借，只可以集到2撇水咋。哇，成2000銀㗎！不過唔緊要啦，學大哥你話齋，我用呢架車嚟送貨，之後咧買咗幾架車翻嚟，再組成車隊，到時啊仲唔發圍？冇咁多，試下先。乜車房啲人話冇得整咩？有，買要2000，整要1500啊！你殺咗好過啦！大哥啊，唔好咁啦，一係咁啦，我翻砵蘭街重新擺檔，由頭嚟過啦。我哋爭落親戚朋友周身債，飯都冇得食啊！邊有錢買貨，邊有錢擺檔啊！大哥對你唔住，我唔死都冇用啊！大哥啊，落翻嚟啊！落翻嚟啊！搏鬥啊！你死咗邊個理我啊？你唔可以抌得我一個㗎！攞去啊！攞去整翻架車咯。知唔知邊個係唐世平啊？個大有錢佬。我落香港之前，我話過一定好似唐世平咁白手興家。係啦，你揾我哋2個做咩啊？關唐世平咩事啊？我想問佢攞啲錢使下啫。你識唐世平㗎？嗱，我有個疏堂表哥，佢喺唐世平屋企嗰度做花王嘅。有一次佢飲大咗爆響口，話俾我聽，唐世平每朝早都會去佢屋企附近嗰度跑步，淨係得個司機陪住佢，即係話，如果我哋捉佢嘅話，就話都冇咁易。咁真係標心喎！唔好咁講。係問佢攞啲錢使下啫，又唔係去打，又唔係去搶，而且好似佢啲咁大嘅有錢佬，問佢攞3000幾萬，咪即係叫佢跌咗啲散紙啫。拎到錢未啊？喺度。睇嚟嗰幾日咧真係冇報警啦。咁咪可以放唐世平咯。好啦，收咗錢你翻屋企，一家便宜2家醬啊！一陣放你喺山邊咧，就放你走噶啦，入多陣。做咩衝咗啊？咩衝咗？咪人唔好帶佢上車，唔得，佢已經見到我哋個樣啦。咁點啊？快啲啊！
家開始，我哋各行各路，你唔識我，我都唔識你。仲有記住啊，而家風聲緊，啲錢啊，過半年後先至好用啊。係咁。喂，細佬啊，你話家口嗰間涼茶鋪好唔好啦？10字路口人流旺啊！嗰間涼茶鋪賣茶葉蛋嘅茶葉妹同我好好傾㗎，你買咗人哋冇工做，我請佢啦。啊，唔係喎，你睇中人，你俾錢請喎，俾咪俾。你冇嘢嘛？峰哥淨係留得咗筆錢同埋字條，話要過印尼，仲叫我以後都唔好揾佢啦。你又點打算啊？我想過印尼揾峰哥。你一個人去？印尼喎，唔係澳門喎，言語又唔通，人生路不熟，安唔安全㗎？不如我陪你去啊！真嘅？咁麻煩晒你啊，山哥。冇咁講啊！大哥，都估你未瞓㗎啦。你就係啦，哎呀，好嘢㗎啦！一世人兩兄弟，我哋都要連住㗎嘛。你瞓唔着，你估我會瞓得着咩？啊，大哥，諗成點啊？佢呢個都絕路㗎啦，以佢嘅性格，乜嘢都做得出。佢冇得揀時，我哋都冇得選擇。阿良啊，你即刻去籌集我哋盛天旗下所有可以調動嘅資金。聽日中午之前，我要200億。200億啊！咁短時間睇怕未必得喎。我唔係問你得唔得啊，我要呢200億。阿喬生，點解突然之間咁短時間要調動咁大筆錢啊？你冇理咁多啦，叫你做就做啦。我跟咗喬生咁耐，我從來唔多事嘅。我覺得阿喬生你今次好似有啲嘢煩，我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啫。你幫我籌集啊，咁多資金咧，已經幫咗我好大嘅忙啦。除咗呢樣嘢之外咧，我仲有其他嘢可以樂意幫到你㗎。阿良啊，喬生，你係絕對可以信任我㗎。喬生，我有今日有多得你。當日我爛賭爛滾，搞到老婆仔女去晒外國，我爭啲俾人喺青馬大橋掟落海，係你幫我還晒啲債，仲留喺身邊幫你，我先可以定期寄錢俾佢哋。至於佢哋原唔原諒我冇乜所謂。喬生，我條命係你執翻嚟嘅，所以如果任何有用得着我嘅地方，你即管出聲，我盡力去做。得㗎啦，我會搞掂㗎啦。總之咧，你照我意思去做，至緊要快。係嘅，喬生，我知阿爸。係喬生，聽日晏晝我告半日假，但我電話照開嘅，有咩事打俾我。哎呀，得㗎啦，你嗱嗱聲做啦。金管局銀行監理部留意到喬江山嘅盛天國際最近動用咗一筆大約200億嘅資金去咗 Subula 印尼嘅母公司，而奇怪嘅係美國證監會早排已經發咗通告，要求 Subula 嘅美國分公司交代翻以前一啲帳目上嘅問題。而家全世界都知道 Subula 間公司嘅盤數係有問題，就連幾個富豪諗住同佢合作嘅都臨時打退堂鼓。但係喬江山反而喺呢個時候注資咁大筆錢，今次嘅交易好唔尋常。潘 Sir， 喬江山之前同我提過，佢以前嘅太太係 Subula 嘅舊情人，咁多年佢都冇同 Subula 交往過。今次嘅注資已經咁牽強，更何況係咁大筆資金。不過今次嘅交易表面睇嚟真係啲商業行為，我哋做唔到啲乜嘢，唯有等 CIB 嗰邊再跟進下，睇有咩料。做咩無端端拉我嚟飲咖啡啫？上面多人啊嘛，我想你幫我俾租做。仲送嘢俾佢？你唔諗住做？唔係啊，隻錶咧係之前租做睇雜誌睇中嘅，咁嗰陣時香港未有，咁我應承咗佢，香港一有咧就送俾佢。講得幾好聽啊，3個句啦。係，我仲掛住租做，我而家已經將成副心機擺晒做喺度㗎啦，其他嘢我唔會諗㗎啦。
阿心點啊你？係咪好忙啊？我希望你快啲破晒啲案，快啲忙完啦。我翻咗香港成2個星期啦，都未見過你。你忙完就 call 我啊！仲有啊，呢2日氣溫會驟降啊，小心唔好冷親喎。Haley message 啊，似乎喬江山條2揀1題目，你仲未有答案喎。你都好啊，有得揀。我想揀，不過冇得揀。有陣時有得揀都未必係好事嘅。揾到雪拉未啊？未啊，喬生。咁仲企喺度，繼續打啦！係。大哥，揾阿天良揾得咁急咩事啊？今晚總商會有個飯局啊，本來諗住咧今晚度攞個新標出嚟帶，點知個密碼改咗喎！你話個天啊，改咗密碼同我講啊嘛！會唔會佢講咗之後你唔記得啊？佢不嬲都唔會咁冇交代㗎噃。我點會唔記得咧？總之呢一排咧，唔知做乜嘢，樣樣事都唔順嘅。不如用住我啲標先好唔好啊？嚇！哎呀，爹哋啊，唔好咁猛啦，對身體唔好噶。我喺沖杯花旗參茶俾你降下火啊！沖咩嘢？你手未好翻噶嘛？萬一6親點搞咧？喂，山哥，你揾我？你去咗邊啊？打佢電話都唔聽，咁大個人啊，冇交代嘅。咪有咩事啊？點揾你啊？頭先打緊牌好嘈，聽唔到電話啊！打牌，一日到晚淨係識打牌，除咗打牌，你仲識咩啊？又係你話心煩，叫我去打牌，唔好阻住你嘛。好，我俾你打爆佢啊！阿 Sir， 打電話俾阿老，話俾佢聽，今晚飯局我唔去。好。喂 ，Sandy 啊，張合同仲未改嘅噃，你有冇睇過㗎你？我啊，梗係冇睇過啦。點解係你㗎 ？Sandy 咧？我喺出邊啊，聽見你把聲啊，知你想鬧人，我叫 Sandy 唔好入嚟嘅，我面皮夠厚，我入嚟受咗佢咯。一個月佢都唔知點做嘢。佢哋梗係唔知道點樣做啦，因為冇人知道你煩乜嘢啊嘛，而我又唔知道你為乜嘢而煩喎。錢都過咗啦，你仲擔心啲咩嘢啫？錢係過咗啊，但係我唔知佢印尼個爛攤子咧，個二幣夠唔夠冚㗎嘛？就似今次夠冚啊！如果全球經濟啊有咩動盪嘅話，佢再唔掂，又翻嚟搞我哋啊！你都話啦，全世界大環境啊嘛，你控制唔到㗎噃。你咁擔心啊，咪等於自己攞嚟煩。況且啊，你已經叫阿梁及實嗰間公司啊嘛，有乜風吹草動即刻通知我哋，咁我到時先算咯。如果唔係，哇！我驚嗰間公司未冧，你先冧喎。咩事啊？何生打電話翻嚟，接入嚟啊！喬生，阿梁點啊？美國證監會對 Sabula 先生美國公司嘅財務問題有咗判決啦，罰咗佢30萬美金，件事啊叫做告一段落啦。你查清楚未㗎？消息準唔準確㗎？再查一次啦。我已經喺唔同嘅渠道證實過㗎啦，呢個係美國證監會啱啱發出嘅通告，百分百準確嘅。好啊，係咁先啊！罰咗佢30萬美金啊！即係已經解決咗 Sabula 嘅經濟問題，咁我哋嘅問題應該冇問題。咁你仲有咩問題，大哥？啱啦 ，keep 住呢個樣翻屋企，等屋企啲女人啊識得笑翻啦。哎呀，條魚好新鮮喎！黎姐話係你親手揀㗎嚇？係啊，唔該。中意食咪好咯。我都話咗啦，最知我心意就係你啊嘛，屋企嘢咧就指晒你㗎啦。我知你辛苦，所以先打下牌上下門嘅啫。不過最好咧就冇打通宵啦，身體緊要啊嘛嚇。知㗎啦。知啦，嚟攞嚟啊！唔該，爹哋。呢一排咧，爹哋嘅公司嘢煩住，所以尋日咧先至會咁猛真同你講嘢嘅啫。你冇嬲咗爹哋喎？我冇嘢啊，最緊要爹哋你開心。大哥，兩個都夾晒啦，輪都輪到我啦啩？你唔使食啦，飲就得啦。歐洲央行宣布大幅加息，歐洲各地股市暴挫，專家預料可能會引發新一輪環球經濟風暴。美國總統克林頓與眾財金官員進行緊急會議，稍後會公布對策。當年財經啊，係舊料嚟嘅，咁嘅節目失驚無神，想嚇死人咩？冇事啊嘛。冇事，食飯啦。得啦，飲翻杯紅酒先啦，起碼今晚都會好瞓啲。
唔好再諗咯喎，黎樹峰嗰邊冇事啊！你睇佢公司都估計係升翻啦。今日冇事啫，咁聽日咧，後日咧，佢衰過一次咧，點知唔會有第二次啊？有我哋嘅大水喉啊，佢如果有事咧，就會嚟搞我哋嘅。都話叫你唔好自己嚇自己咯，你諗嚟諗去咧係冇好處噶嘛。我夠知啦，我咧唔係為我哋個公司擔心啊，我為個黎樹峰驚咋。如果佢有事咧，我哋有麻煩啦。哇！咁睇嚟咧，我哋都要幫黎樹峰咧安裝個長生6位，日日裝香拜神，望佢平平安安、大富大貴，咁我哋就天下太平啦。佢印尼嗰啲嘢咧，我哋控制唔到，但其他嘢我哋可以諗下嘅。Mr. Q, it is my pleasure to serve you. Our bank can offer you the highest level of security in the entire world. Great. Thank you very much. You're welcome. 係咪啊？細喬生，喬生，我依你嘅吩咐揾咗3間頂級嘅私家偵探調查你，過幾日就報告啦。喬生，我知道有啲嘢我唔應該問嘅，但我真係唔明點解你揾人查自己嘅，係咪咩事發生？阿亮，我知道你關心我，不過我真係冇嘢咧，你唔使擔心。如果有事嘅話，我一定會同你講。你係我最信嘅人。翻咗先啦。我先，喬生。點啊？約咗啦，4點鐘見。我啊以為我突然之間變咗和尚啊！打完齋俾人一腳兜開，好在阿山哥你仲識請我出嚟飲啖茶。你諗多咗啦 ，Sean。你梗係想我唔用腦諗嘢啦 ？Sabula 我搭翻嚟㗎，我諗住報答幾位 uncle 啊，有大錢嘅大家一齊賺，你哋食大嘅我食細嘅冇問題啊！點知咧？你當初你話冇興趣啊嘛，其實我覺得奇怪㗎。好在嗰幾位 uncle 咧爭住話合作，我諗住順順利利啦，臨門一腳。佢哋突然之間縮沙，咁你咧？你突然之間出嚟話要注資啊？結果係點樣啊？結果你咪翹埋雙手，乜都唔使做收高息咯，成份食晒咯。咁我咧，我咪成個傻仔咁樣俾人踢咗出局咯，仲要俾班 uncle 散到立令。仲有啊，我一條毛我都收唔到啊！阿山哥啊，如果你想成份食晒嘅，不如你同我講啦，我一定益你㗎。你唔好玩我呢世侄啊！我係救咗你啊！人哋嘅底你都俾查清楚，就揦佢翻嚟。佢去美國證監會啊查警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當初啊，你拖埋嗰幾個帶我落水，你可以喺度飲茶。咁佢有心呃我都冇辦法㗎。阿山哥啊，你明知嗰隻嘢古靈精怪㗎嘛，你唔話俾我聽，你想睇住我死啊？你一世人就係咁嘅，做唔掂咧，唔單止唔反省，仲要賴人哋嗰度。你再係咁啊，揾邊個睇你啊，都係撞板收場㗎咋。咁你咪唔好睇我咯，我又話唔掂咩？唉，你而家大個咗啦，啊，可以自立噶啦。你講乜嘢啊？嗱，阿 Short，大馬嗰邊嘅生意咧，不嬲都係你打理開嘅。我而家決定咧，將嗰邊個公司交俾你。你過去嗰邊發展香港嘅嘢咧，你就唔使理啦。我冇諗過走喎。你就因為太過依賴我哋，所以就害咗你。跟住你過大馬咧，就靠你自己啦，嚇。我哋幾個對你咧已經仁至義盡啦。唔係啊，山哥，我一個人過去唔得啊，唔得啊。哦，喂，正話你先至講自己搞掂噶噃。如果你過大馬你搞唔掂啊，喺香港嘅搞唔掂嘅啫。你成日話想發圍，嗱，而家冇咗我哋係喺你後邊指手畫腳啊，咁你就可以想做咩就做乜嘢咯。咁你講到尾即係想掟我走啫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如果你真係撈到咧風生水起嘅話咧，你可以當唔識我啊。但你如果撈唔掂嘅話咧，你唔使再旨意我再幫你。你甚至咧唔好諗住翻香港。香港所有嘅嘢咧，我都係安排好晒㗎啦。你下個月就去大馬啦。咁快？要去咧就唔好拖啦。大哥 ，Sandy 話你上咗嚟喎。阿良話私家偵探嗰邊嘅報告翻咗嚟，
唔係有咩事嘛？嗰份報告啊，只係查到啲皮毛，以前嘅嘢一啲都查唔到。咁咪好咯，以前嘅嘢查唔到，你喺瑞士銀行開咗2個戶口，留晒後路，而唯一同以前件事有關聯嘅阿桑都去咗大馬，咁咪應該有覺好瞓啊！阿 Sir 啊，其實我哋係咪做錯咗呢？你話送走咗阿桑去大馬係做錯咗？當年你已經做錯咗啦。當年我哋喺無理求斯翻嚟，喺上流社會上咗位，俾我哋遇翻阿 Sean。見佢哋唐家因為唐世平嘅死而家道中落，而阿 Sean 呢就俾人嫌棄。我哋一時心軟就照顧佢，誰不知就擺咗個計時炸彈喺身邊，仲惹埋黎樹芳嘅炸彈添。咁好彩個炸彈拆得切啫，你咁咪冇事咯。阿水啊，今次我哋靠運㗎咋，我年紀已經唔細啦，莫講話輸尾啊，就算跌一跌啊，我都捱唔住嘅。我哋初初嚟香港住板間房，連廁所啊都同人哋共用嘅。而家10棟高樓大廈咧，有7棟係我起嘅。到我今時今日，一切啊得來不易，所以我一定要保住所有屬於我哋嘅嘢。而家連阿桑都送走埋，唔會有事噶啦，大哥。唔係，仲有一個人先至係我哋嘅大麻煩。你話許 Sir？許偉森佢好醒目，少少蛛絲馬跡都可以查到我咁多嘢。因為如果俾佢做咗子林嘅男朋友，佢成日咧就會喺我哋身邊，咁我哋出事嘅風險就會高好多。咁啊係，不過你都叫佢揀啦。如果佢揀子林，我諗佢唔會亂嚟嘅。許偉森最大嘅優點，亦都係令到我最頭痛嘅地方，就係做人太過有原則。我諗就算佢最親嘅人犯咗錯，佢都會大義滅親。但係子林咁中意佢，而你啊叫許 Sir 揀，做大事咧唔可以被動嘅。好在子林同佢仲未開始，我就索性唔俾佢哋開始。先生，坐。紅酒媽媽，唔使。不如我用簡單啲、直接啲嘅話同你講啦。好。我知道我哋有好嘅期限咧仲未到，不過我改變咗主意，唔想嘥我哋嘅時間。不過我諗住咧，俾你喺子林同埋當差之間作個選擇。但我諗咗幾晚，即使你做咗子林嘅男朋友，但問題咧都未解決嘅，因為你要做嘅唔係做子林嘅男朋友咁簡單，遲下就要做我喬江山嘅女婿。我好清楚我個女嘅性格，佢係冇可能咧接受我嘅生意，我一定會交俾我個女婿。我亦都會要求我女婿咧，好似我一樣，喺好多情況底下，要用非常手段去得到一啲我哋要得到嘅嘢。你做唔做得到？我知道每個人嘅處理手法同埋性格都唔同，不過我一定會用非常手段。最近財經報紙咧話我注資喺Sapula嗰度，結果3個星期我賺咗20億。我喺Sapula收取咗近乎大耳窿嘅息口，結果我公司嘅股價升咗5%。我一係唔賺，一賺咧就賺到盡。呢一啲踩界嘅嘢，你做唔做得到？做唔到。所以啫，子林最關心嘅咧就係你同我。如果你同我之間有咩拗撬嘅話，佢叫喺中間，你估佢會唔會開心？我肯定啊，最痛苦嗰個就係佢。我哋都好錫阿子林，都唔想佢唔開心。如果你係中意佢，又想保護佢嘅話，呢個問題由你去解決啦。
喂，阿心。喂，希莉，你幾時得閒啊？我想約你見面。好啊。不過點解你把聲咁嘅？係咪有咩事啊？不如出嚟先講。阿心，你係咪等咗好耐啊？唔係。係咧，你隻手翻未啊？差唔多啦，我諗休養多2個禮拜，我就可以拉翻大提琴噶啦。你咁急約我出嚟，係咪有咩事啊？你把聲仲奇奇怪怪咁，你冇嘢啊嘛？哎呀，我唔記得咗拎份手信俾你啊！個頭盔啊，我快啲翻去先。唔使啦。唔得啊！你咁忙，我都唔知我幾時可以再見翻你。我翻去先。真係 ，sorry， 整痛未？冇事啊。使唔使揾個醫生 check check？ 真係冇事啊！你睇下，你等我一陣，我好快翻嚟。唔使啦，你將個頭盔送俾第二個。點解啊 ？Sorry。你做咩無端端 say sorry 啊？因為有啲嘢我做錯咗，我仲係忘記唔到我以前嘅朋友，所以我哋唔應該開始。曾想像太好，歷太多失意，孤單的滋味，天知我知，太幸福的事，也許要變過幾次，放到珍惜的意思。失望太多，就是多一次，不捨的思念不可揭止，追着緊的事已經錯過無下次，請讓我將心中句子認真講你知。